竟然冇人同你講呢度係馬來西亞，超多打卡位，仲可以摸下草泥馬，好似走入童話世界一樣。一入到去咧會見到草泥馬咖啡，同草泥馬一齊食嘢，裏面做咗好多個主題，全部都係打卡位，仲可以餵下魚仔，睇下成龍仔。有冇即刻諗起動遊嗰個廣告？之後會同你哋去沉香園好苦嘅茶。喺開始之前，希望大家俾啲鼓勵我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我哋開始啦！今日嘅早餐同你哋食英德花園茶餐室。早未啱啱食咗呢一個，我終於食呢間嘅老鼠粉啦，出下個蛋仔。狼吞虎咽啊！食完個早餐就同你哋去呢個 Sahara。怡寶開車過去呢係大概半個鐘多啲，主要嚟呢個 garden 呢就係諗住打下卡啦，有好多彩虹雨傘。呢度啲遮免費俾人攞嚟用，大家一定要攞遮，因為真係好曬。第一時間入到去呢，就係會入到呢個草泥馬嘅餐廳嘅。喺裏邊呢，就可以望住玻璃呢個草泥馬啦，出面呢，就可以入埋去餵佢哋食嘢都得啊！好多隻喎，呢度集中營咁啊！呢個位，啊呢個位有得吹風啊，有冷氣啊，係啊。因為呢，當日真係好熱。上集同你哋睇瀑布，今集就同你哋去下 garden 行下。咁呢度呢係有個池塘啦，咁就係可以餵1蚊馬幣，好多魚㗎。哇，好多魚啊！呢度都用咗七彩顏色做主題，包括地下啦、遮啦、掛飾啦，都係七我哋彩顏色。睇成龍啊！呢度有少少似巴厘島嘅烏盤，大家睇下上面。係啊，連梯田佢都有做到啊！天時地利 B 啊！天時地利 B， 你睇下成龍啲頭髮生得幾茂盛。馬拉國花啊！呢度花叫做 Bungaraya， 唔知係咪咁讀？呢度除咗草泥馬睇啦，仲有鴨啦，陣間仲有個小小嘅動物園嘅。啲鴨係有個公雞頭㗎，自己梳㗎，佢自己點樣梳啊？好黑喎！哇嗱，你黑色嗰隻都有喎。點解佢哋會有個公雞頭㗎？入去，入 Go！ 哇，有啲冬菇仔啊！睇下嗰度有啲蘑菇啊！呢度仲設計咗一個小人國村，好似走入咗童話世界一樣。咁我都留意到啦，其實成個 garden 咧都集合咗好多唔同國家嘅特色景點啦，嚟設計咗呢個 garden 咧，俾人打卡影相。喂，擔水啊！咦，真係有水，喂，有魚喎！應該係冇得，即係掂唔到。睇下隻雞腳咧係舞獅咁啊！舞獅嘅雞腳，睇下隻雞腳係舞獅嘅雞腳嚟嘅。你睇下隻雞喺你隔離啊！哇，隻雞好，你睇下佢好大隻㗎。除咗可以睇到啲雞通山跑啦，咁裏邊咧都有雀仔睇啦、狸貓啦。孔雀開屏啊！係咪想求偶我咧？呢度一次可以睇到彩色嘅孔雀啦，同埋白色嘅孔雀啊！求偶，仲可以玩埋呢個 zip line，好正噶！歡迎嚟到 Sahara 嘅希烈峰，好靚喎呢度，穿過嚟，迎賓請入去。堡壘。不過當日真係好熱啊，熱到咧係曬燶個人咁滯啊！但係個環境絕對搭夠嘅，係真係好靚噶。影完呢個希烈風情呢，我哋準備上天梯，係真係好有巴厘島 feel 喎！我覺得呢度嚟呢度呢，我建議大家一定要帶支水啊，因為呢行嘅時候真係會好熱，可以上下天梯打卡。仲可以企上呢個神之手，隻手呢，其實企上去都幾高下嘅，企到上嚟就可以眺望呢個山景。
呢句講得非常之好 ，Enjoy your life。我覺得呢一個景點咧都幾適合一家大細啦，咁過嚟拍下拖都 OK 嘅。可以入去㗎。哇！俾佢哋圍住啊！其實我遠望就 OK 㗎啦，但係咧佢點都要拉我過去影相啦。你睇下我熱到成個人都好紅啊，紅咗。OK， 呢個景點完咗之後啦，我哋就去呢個沉香園。呢度係怡保嘅名物，引以為傲嘅一個地方。我哋即刻去睇睇佢。咁入到嚟呢一度咧係可以免費試茶㗎，隨便試。哇，係冷氣啊！咁就睇下有咩買先。茶嚟㗎。係沉香茶。咩功效？有熱氣啊，飲多杯嗬。啲嘅我哋咩有？呢個係第二個有兩種茶嘅，呢個原味嘅，你飲乜原味先？係咩？酸唯有風啊，睡眠大道 anti-aging 啊冇飲就冇苦嘛。咖啡啊冇糖，冇。好。係咪好苦？熱氣喉嚨痛喎，好再試下。呢樣咁苦。試完茶之後呢，我哋陣間就會俾13蚊馬幣啦，咁就係參加一個 tour 嘅，咁就係會有架 van 仔啦，車你遊覽呢個沉香園啊，係好大嘅，有好多個景點下㗎。車咧第一站咧就車到上嚟上山呢邊，車到上嚟山呢度睇下。咁呢度咧就係 cafe 咁樣啦，有啲食下雪糕飲下茶，就哇呢個山景幾舒服。無邊沉香茶園，上到嚟呢度記得試下佢個沉香味嘅雪糕。單車啊！哇，好辣喎手車。Nice, right? You can hug them, huh? That is called the hugging park. Our second one is the hugging park, huh? Then you walk in front of it, you can see the tortoise pond, huh? Got one small bridge. 司機咧會不停咁轉嘅，咁有講中文，有講英文，有講馬拉啲水會唔會文嘅。漲到過嚟呢度咧？啱啱個司機就話可以摸下啲樹啦，摸下石下。我仲有個風車好勁啊嘛！咁佢哋喺樹幹嗰度咧都做咗啲藝術咯。就呢個位咧都有20萬棵沉香樹，萬棵沉香樹喺度。啱啱我哋飲嗰啲茶就係呢啲樹，嗰啲茶葉係咪啲茶葉啊？完細雨，而家貴大雨啦要。色嘅咧就比較貴啦，1萬蚊一條。其餘啲金龍魚係嗰啲一青龍銀龍嗰啲咧，由2000到6000啫嚇。哦，你係香港嚟㗎？係啊，因為我聽就知道啦。係咪啊？係啊好重口音係嘛？係。沉香樹，嗰度咧就有一雞同鴨嗰啲又話喺嗰度啊。好運自然嚟喎。你過去嗰度雞同鴨講啊，攬下好運自然嚟喎，佢話攬下條長頸鹿或者攬下斑馬。誒孔雀啊！你啱啱嗰隻孔雀啊，攬住佢好運自然嚟啊！今晚發達，買6合彩，係咁鹹濕嘅攬得，聽到好運自然嚟，成個攬實咗。你嗰日飲嗰個有個橙色嘅榴蓮喎，唯一一粒，犀利喎，咁都生到喺度。就俾佢第3站。susah mau cakap. Pergi last stop ah. Any question? Anything? Last stop. No ah, sure. Haven't reached the love story lah. So what is the main product of agave tree anywhere in the world?
長陽市 for what？ 沉香樹 for what？ Tea. Tea, no tea here only we make tea, eh? Fragrance. How the fragrance? How fragrance? 啊，沉香樹和長陽市啊。What is that? Essential oil. Okay, one more. Sembayang miang oh. Okay. Tham hyang is different. Tham hyang is different. Tham hyang is different. Tham hyang is sandalwood. There are dua difference. Sandalwood and agarwood completely different. The most expensive one is agarwood. This one. This agarwood, the wood chip is for two things only. One is paisiang pai. Bayang bakar, bayang wangi ataupun essential oil perfume lah. Paisiang pai ataupun siang sui. Minyak wangi. Ini dua saja main. The most expensive wood chip in the world ah. Dia punya wood chip more expensive than a gold. Itu pasal banyak orang tanam, they have a plantation. 好震撼嘅呢棵樹係幾大棵，好大棵，佢叫情人樹。佢呢個樹咧係攬住咗呢一棵樹，勁啊！勁啊！飲咗沉香茶咪，佢對於糖尿病、面酸、膽固醇、血壓高、心臟病同埋 stroke 失眠好有效力嘅喎。呢個我哋馬來西亞政府已經批准咗，同時咧我哋一張 certificate 㗎嚇，好有啲 medical benefit 㗎嚇。咁最多就來自我哋呢度啦嚇，沉香，我哋呢個木邊沉香茶園。咁咧呢啲沉香樹咧，我20年以上先可以斬佢落嚟嘅喎。因為20年以上先有嗰啲沉香嘅香精油啊，香精油都相當之貴，3個 ml 就410蚊。然之後咧，嗰啲客仔係大多數來自中東㗎啦，阿拉伯人比較中意呢啲嚇。咁最緊要係個茶啦嚇，茶我正話講㗎啦嚇，跟住攞完咗佢嗰啲香精油剩翻落嚟嗰啲，拎嚟做香㗎啦。我哋呢度好多人都係拎嚟廟啊、拜神係啊，廟啊拜神啊，同埋好多人都有用到嘅店啊，我哋店都有啲有燒嘅，朝早啊。哦，今集帶你哋睇完沉香園，下集呢，我哋就準備去檳城㗎啦。蜘蛛喺度。因為個頭喺度喐緊啊嘛，所以喺度即緊望其實。係黃色、綠色嘅蜘蛛啊！你見過未啊？即係下之後翻怡保個醒嗰度食下甜品，呢間係啤啤熊彩虹做主題㗎。新德記茶餐室，佢哋話係好多人中意食㗎。之後就係不停食嘅時間，食下炒麵啦。呢一間真係好好食嘅，我覺得。馬拉包 Burger， 你有冇讀啱個音啊？哦，叫咩雪話？你啱啱話雜雪 ABC 雜雪。食完呢碗雜雪，我哋就同你哋去檳城玩啦。聽日見！好多謝大家今日嚟收睇啦。咁如果中意呢條片，記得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我哋下集見，拜拜。